經過大半個月嘅努力咧，客戶交嚟嘅樂器咧，終於咧就全部清理完畢啦。跟住落嚟咧，就有時間咧係做一啲我想做好耐而一直未揾到時間做嘅，包括咧就係幫一啲同學咧係解決一啲嚴重嘅問題。好似呢支小號咁樣咧，表面上睇落咧都幾新淨嘅，咁但係可惜咧就曾經跌過啦。就算我哋修理完之後咧，同學咧都覺得麻麻地好吹，咁最後咧就決定吹過第二支。呢支已經擺埋咗2年㗎啦。大家睇下咧，其實唔吹得嘅原因咧，就係佢個 bell tail 嗰度咧曾經係撞凹啦。咁而家咧修理完之後咧，仍然係睇到一個即係幾明顯嘅凹痕嘅。咁點解冇辦法修理晒咧？咁其實講真，足夠大嘅工具咧，係冇辦法轉到嗰個彎咧，係入到去個 bell tail 嗰度嘅。咁所以咧，所有 bell tail 上面嘅凹咧，我哋都係冇辦法100%完全修復嘅。咁另外大家咧亦都可以睇下啦，呢度撞得咁嚴重，咁佢下邊嗰個撐臂咧係一定會受到影響嘅。咁2樣問題加埋咧，咁呢個樂器咧當然咧就係唔係幾好吹嘅。想徹底修理咧，其實咧都唔係冇可能嘅，不過咧就要首先將成個 bell 用燒焊嘅方式燒甩佢，拆咗落嚟，修理完之後先再裝翻上去嘅。不過既然係咁咧，我今次咧就決定一不做二不休，順便幫呢支小號咧換翻個靚 bell。點解我要換一個新嘅 bell 咧？其實可以咁樣講，我哋樂器嘅音色同埋反應咧，其實係取決於嗰個 bell 嘅優劣嘅。呢個部分咧，我哋冇辦法即係喺後期咧做任何嘅更正㗎啦。佢做出嚟係好嘅，咁就係好嘅；佢做出嚟唔好嘅咧，咁你後期咧只能夠修補其他嘅部分，去 compensate 佢，就唔能夠嘗試改變個 bell 嘅。其中一點咧就係現代嘅工廠生產 bell 咧，其實都會有好多瑕疵嘅。第一，佢轉彎咧，因為而家禁咗用鉛啊，唔可以用鉛到做個 base metal 啦。當佢彎管嘅時候咧，好難唔引起一啲折痕嘅。咁當然咧，大家買翻嚟嘅樂器咧就唔會有嘅，因為佢後期會打磨咗佢改善咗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 bell bow 嘅弧度咧就一定會有啲唔平均。第二咧就係喺生產個 bell 嘅過程咧，其實咧佢係由一個大約係0.018英寸嘅厚度咧，慢慢咧係變薄嘅，去到個邊緣嘅時候咧，大約係0.013、0.14咁上下啦。咁嗰個過程咧，大家上網睇到啦。咁佢個 bell 咧就會喺一個轉床嗰度咧，係咁樣轉啦。咁而嗰個師傅咧就會用一個有陣時係木棍啦，有陣時係鐵棍啦，咁樣係慢慢咁樣掃過個 bell，將啲金屬咧係推開佢嘅。呢個過程咧，其實咧就好講技巧嘅。要做到個 bell 咧完全平均咧，佢啲聲就會好靚。咁但係如果你喺做嘅過程某個位用力太多，或者停頓得即係個速度唔平均嘅話咧，咁佢啲厚薄就唔均勻，嗰個 bell 咧就會做得唔好。呢一個咧，我好多謝喺美國讀緊博士嘅 Victor，咁係佢話俾我聽，目前邊個做 bell 做得最靚，咁所以咧我就揾咗幾個 bell 翻嚟，幫有需要嘅同學咧係更換嘅。咁我已經試過一個啦，效果係非常之滿意嘅。
咁我希望咧嚟緊呢一個 project 咧，亦都會令到同學好高興，到時再同大家分享。